有個前旋嘅，係啊。咁左盤前旋咧嗱，我頭先提到長短腳啊嘛，有冇人可以估下？通常前旋嗰個腳長啲啊，短啲啊？短啲。有冇第二個答案？長啲。係啊。係得兩個答案啫。係啦，係啦。係啊，我話俾你知啊，因為我真係發覺我隻左腳係長過隻右腳㗎。係啦，嗱點解咧？佢嗱盤骨前傾嗰隻腳，一般咧嚟講會係長啲嘅。係啦，長啲嘅。同學介唔介意除埋對鞋？我同你度下睇下長短腳啊。真係長啲喎。係啊。我要你起身慢慢起身啦。起唔起到啊？唔係起到，但係你揾我扶你，我扶你。一隻夠，一隻手。係慢慢。一隻手夠我要。係啊，慢慢係啊。係啦。係啦。因為我知道我自己係我啦，即係左腳長過隻右腳。係啦，係啦，即係一啲凳唔好位。係啦。好嗱，而家我而家同佢睇頭先嗰個問題啊，長短腳啊。嗱，咁佢頭先係左邊係前傾啊嘛，係咪？好，咁而家大家睇下邊腳長啲？左啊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左長啲。左邊長啲係咪？佢今日着啲對襪咧，好啱噶喎。係咪睇得好清楚啊？好分明噶喎。係啊。你今日着啱咗襪啦。係預咗做。係啊。係啦。而家咧，佢左邊佢就係有長短腳嘅。係啊。咁但係都唔算好緊要啊。我有啲試過成爭成半寸以上都有嘅。係啊。咁就長短腳咧，而家就算我而家咁樣放，係咪大家都睇到啊？有冇人睇唔到先？有冇人睇唔到先？係啦。咁就好明顯。